我知道營會講道咧，就其實係好即係大挑戰嚟，因為即係你哋又唔係太 OK，我又唔係太 OK 嘅，爭少少，大家啲狀態，咁啊互相喺度折磨緊，咁所以咧我希望咧大家都盡量咧俾少少反應，鼓勵你身邊人精神少少，咁啲時間咧會好過啲，咁同埋咧真係心機嘢我都唔想嘥啦，係嘛？好，咁開始嘅時候咧，啲塊板有少少遮住，有咁大有用嘅，咁咧就想大家咧一齊，你其實識唔識背你哋嘅營訓，即係團訓㗎？識㗎係嘛？咁即係唔使睇經文啦，好嘛？1、2、3一齊背咗快，1、2、3。愛弟兄要相親相愛，恭敬人要彼此對讓，殷勤不可懶惰，要靈裡火熱，常常服侍主，在盼望中要喜樂，在患難中要忍耐，禱告要恆切。羅馬書12章10至12節。係啦，咁就唔係燈光問題啊，下一版先見到個經文嘅，係啦，即係不過都好黑，都係燈光問題啊。好，咁樣，咁咧就營訓或者係團訓啦。我唔知道新朋友，哇喺把聲噴咪嘅，唔好意思啊。咁啲新朋友有冇一個疑問咧？就係話點解呢個咁嘅營訓啦，或者其實原來以利沙團咧呢個團契嘅團訓咧係好長嘅喎？唔知你覺唔覺得咧？點解佢會咁長嘅咧？係咪呢班嘅人係好中意啲文字嘢嘅咧？平時啊，即係背下啲詩詞歌賦啊嗰啲係咪咁嘅咧？嗱，我唔排除有部分人係啊，咁但係咧，我睇見嘅咧就唔係太多啦嚇。咁點解咁長咧？係嘛？咁記得咧初頭咧，其實咧佢哋成立呢個團契嗰陣咧都有傾過，哇！即係究竟成段要前要後要邊度咧咁樣。咁最後忍痛咧都保留咗呢3節嘅經文，都幾長下啦，係咪？你話哇好重要，每節都有啲好重要嘢 cut 唔到咁樣嚇。咁即係對有啲人嚟講就已經係背到你嘔㗎啦。即係喺我見過嘅團契嘅團訓入邊咧，呢個都算係其中一個都比較長嘅一個經文嚟㗎。咁我唔知你有冇試過考試嘅咧？你會就助下咧嗰啲即係出題目嗰啲人啊，或者係嗰啲古人，即係譬如李白啊、屈原啊、蘇東坡啊，或者愛因斯坦啊、牛頓啊，點解佢哋會諗埋啲咁長嘅嘢、咁深嘅嘢嘅咧？搞到你要背係咪？即係如果唔係，大家啲日子咪好過啲啦。咁就助下呢個嘅諗營訓嗰啲或者團訓嘅人啊。咁但係其實起碼你睇見呢一樣嘢啦嚇，呢個經文啊，其實咧係大家對團契嘅期望嚟嘅。佢提到啲咩啲文體嘅關係嚇。咁有人就特別喜歡咧第11節咧講嘅火熱啦，要話靈裡火熱咁熱血咁樣啦。今日啲人成日好中意講熱血嘅嚇。咁咧所以咧都同大家分享咧呢個講道嘅題目咧，下一版係啦，就叫熱血基督人咁樣啊。熱血，我哋成日話咧。即係而家咧出嚟講嘢，好多人咧，你見唔到佢嘅真身㗎。究竟佢係咪即係真係咁投入嘅咧？佢講啲嘢係咪即係佢自己都會咁做嘅咧？我估今日我哋好想咧都睇到呢啲嘢咧喺我哋周圍發生啦，或者發生喺我哋身上邊啦。咁營訓即係等於團訓嘅時候咧，咁我哋正好咧可以思想下，即係呢個團契嘅最基本嘅嘢啦。頭先大家都講到好多啦，基本上啊。因為反正其實我都冇乜認真研究過個團訓㗎，咁所以以下咧我哋會一齊讀一讀即係呢個嘅經文嘅，咁就唔止淨係讀呢個營訓或者團訓喎，而係咧會挑機同大家會讀晒成個羅馬書12章嘅，嚟咯喎，好，時間冇多，快啲嚟啦，咁先介紹咧呢個嘅經文咧邊度嚟咧，就叫做羅馬書咁樣嘅嘢嘅嚇。羅馬書係咩嚟嘅？其實一封信嚟嘅，係早期嘅基督教咧一封好重要嘅信件嚟嘅。咁咧佢係由一個作者叫做保羅嘅傳教士咧，就去寫俾喺羅馬嘅城入邊咧嗰個嘅教會嘅。咁咧保羅係個咩人咧？保羅就係一個熱血嘅人啦。保羅咧佢做事咧就好搏命嘅，曾經咧佢好反對基督教，但係咧即係後來咧佢又調轉槍頭啊，就去為耶穌去賣命啦。當時其實咧就唔係未叫做基督教嘅，當時咧喺歷史裏面咧係最早嗰陣咧信耶穌啲人係俾人叫佢做基督徒啦，或者我譯做基督人咁啦，即係話呢啲即係信耶穌的人咁啊，基督人咁啊，所以咧題目叫熱血基督人啦。咁咧保羅咧呢個人咧，佢最得意嘅地方咧，佢就會周圍咧去傳教嘅，哇死傳爛傳去啲唔同嘅大城市嗰度。咁你知道佢周圍去嘅時候咧，就揦着好多火頭啦。跟住你知道其實咧又收唔到科喎，咁點算咧？於是乎咧有時就寫信啊，透過呢個方法。即係我喺即係羅馬嘅時候，我就去唔到即係深水埗，我就去唔到屯門咁樣啦嚇。咁而家有車搭啦，以前好遠嘅。
咁嘅時候，佢哋透過寫信去解決一啲教會入邊或者好似團契入邊嘅問題啦。咁啊遙遠控制有個拍檔咧幫佢送信嘅，拿住封信咧就好似頭先大家一齊咧讀啦，喺個聚會入邊咧讀出嚟，見信就如見人啦。佢話嗱邊個嚇唔聽話，邊個搞事係嘛？我遲啲就嚟揾你咁樣。所以佢哋成日話啲經文喺度成日話我遲啲就嚟啊，直等到我來啊嗰啲咁嘅出現喺度啊。咁啊保羅咧就係咁樣咧寫呢一封嘅信啊，羅馬書都係咁樣咧去解決一啲教會嘅問題。但係最搞嘢係咩咧？最搞嘢咧就係話其實羅馬嗰個教會咧佢係冇份創立嘅，佢咁啱識啲人喺中間咧就多管閒事走去插手嘅嚇。我唔知你身邊有冇啲咁嘅人喺處啦。咁啊唔係個個頂得順啊。咁啊但係講翻轉頭啊，究竟羅馬教會我哋頭先話要解決問題先寫咁多嘢嘅話，究竟佢面對緊咩問題咧？好簡單講。話即係有你着數啦，幾分鐘講晒成個羅馬書係嘛？簡單講係內憂外患啊！內憂外患，平時佢哋嘅我哋睇呢個嘅團訓啊，頭先嗰幾節好大路、好正面嘅一啲嘅字眼喺度啦，講好多嘢嘛。其實原來背後咧好多憂慮喺度嘅。當時佢哋嘅讀者面對住你睇住上文下理咧，先睇到哇患難啊、忍耐啊、盼望咧，其實好埋身嘅。佢哋信耶穌嘅人咧，其實面對住出邊好多嘅誤解嘅，好似我哋出邊而家睇見嗰啲法輪功嗰啲咁樣，不過冇咁勁後台啊嗰陣啲基督徒啊。咁啊，雖然佢哋未至於話一定係隨時冇命，但係因為基督徒呢個身份咧，佢哋啲身家財產咧係會啜一聲毀於一旦嘅，係有咁嘅機會喺度嘅。生活咧係經常受到干擾嘅。咁呢個外憂啦嚇，內患係咩咧？基本上咧，教會入邊咧出現嘅情況咧就係話。係跳咗稿點啊？好，咁就有兩幫人嘅，一幫咧就猶太幫，一幫咧就係呢個希臘幫或者係外族人。咁兩派人你唔好理佢邊度嚟，總之咧大家就睇大家唔順眼咯，係嘛？咁所以咧今日咧其實保羅咧喺呢個12章咧做緊和事佬，就話你又要點，你又要點咁嘅説話啦，就提醒大家咧，既然都面對住出邊咁多困難啦，周圍生活有困難，咁多困難係嘛？咁就更加咧要互相扶持啊嗰啲咁嘅嘢喺度。咁啊講到大家睇大家唔順眼咧，我相信對你哋嚟講唔陌生啦。頭先啲分享啊，係嘛？大家都唔係淨係一味唱好啊，你都講係嘛？有啲人係因為有啲嘅情況啊，即係會覺得咧呢個嘅團契都有唔同嘅呢啲嘅情況出現啊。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近日啊，或者即係呢輪都見到大家咧，其實好多進步啊。上個禮拜獻心曲啦，你見到嗰啲嘅傻勁啦，我特別喜歡嗰條片就係當大兵喺後樓梯嗰度啦。啲足球隊踢到臭晒啦，咁其他啲唔係臭嗰啲人咧都逼埋一齊啦。總之成個係即係毒氣室咁樣，你仲喺度練嗰個嘅唱啦。同埋我睇見啲舞步好表達到你哋自己啦，你自己覺得邊個啦係啦？嗰啲幾下咧即係啦傻勁啦，有呢份嘢係好多進步喺度啦。咁但係我哋亦都冇忘記過呢個群體，我哋唔使淨係唱好啊！我哋都知道咧，有好多基本嘅人嘅相處嘅問題咧，係點樣曾經係令人失望過、隱形過。咁我哋一見到有啲人吐頭嘅，好鬼感恩啊！我諗下，即係成日都有個感覺，就係話啲互相尊重啦。咁大個人係咪要講幾多次咧？咁如果要形容以利沙嘅集體嘅性格啊，究竟唔知你會點睇啊？咁我嘗試去寫啦，喺度寫作喺度諗。有時會覺得大家好熱血嘅，但有時咧好似好疏離嘅，好似係做緊旁觀者。有時好有正義感嘅，但係亦都有盲點喺度，睇唔到自己，以為自己好啱可能。好多才華其實你哋好勁，我見到係好多即係好才華，但係咧有時又會得意忘形啦。好期望佢有啲理想咧去實踐咧，好想活出一個真正嘅自己，但係因為過去經歷過唔同嘅好多嘅背叛，有啲嘅中傷，有啲嘅欺騙，有啲嘅恥笑，因為唔同嘅嘢曾經滄海過個即係10零20歲仔真係好恐怖嘅女曾經滄海啊，往往咧就即係收埋個真身啊！喺江湖入邊點會見到本心㗎？呢句説話喺邊度出現？臥虎藏龍口不對心啊！咁未能夠咧係好勇敢咁樣向前啊！面對住挫折嘅時候，好容易自欺欺人，或者係一種選擇睇唔見。其實你哋係有能力睇得見啲問題，睇得見點樣可以改變，點樣可以幫助，但係選擇性地睇唔見咧，冇事就冇問題啊！咁樣係嘛？冇辦法去反省自己啦，出現嘅情況。有啲人好努力嘅去抗拒嗰啲權威嚇，咁但係最終因為你始終做嘢有時都要有啲力法力有個點喺度㗎嘛，咁咪自己變咗權威咯。我自己講嘅啱晒啦。有啲人睇嚟好
好似咧冇大冇細其實唔錯㗎，好重視平等。不過原來就係對自己嘅圈入邊啲人先係咁嘅啫，係嘛？原來説到底咧，嗰個信任嘅基礎可能唔係咁穩陣嘅啫嚇。有啲人咧好崇尚頹廢，咁其實都我自己幾欣賞㗎，頹廢啊，唔想太認真啊，唔想逼人咁樣，我都唔中意逼人啊性格啊。但係咧有時咧個情況就係唔知道咧點樣喺有需要嘅地方咧，都仍然能夠自動自覺啊。咁而最攞命嘅咧，最攞命咧就係話，即使有人願意喺呢一班人入邊付出自己，哇命都擺埋上去啦，你估係咪真係得到回報咧？我哋都唔係好 sure，究竟呢一班人係咪靠得住，係咪咁信得過？嗰下先攞命啊嘛啫，有心都真係死埋嘅啫。咁究竟講到咁樣，以利沙有冇將來嘅咧？啊，有冇啲核心嘅價值俾我哋睇到嘅咧？咁今年嘅營會嘅主題啊，話好鬼豐富啊，就係全年嘅團契主題啊嘛，係咪？就凝聚生命，心更屬靈啊。副題就係有祈禱啊、付出啊、玩樂啊咁樣。咁其實講嚟講去都係對呢一班人啊，呢個信仰啊，同埋啲對群體嘅一啲期望。好相信其實喺度嘅人都係有心嘅人。頭先出咗嚟分享嘅，或者喺入邊分享咗嘅，點樣先能夠經常嘅可以 keep 住有啲火咧、熱血咧，係咪？點樣唔會謝皮嘅咧？信仰可以帶嚟啲咩想像咧？好簡單嘅，諗到3方面啦，但係呢3方面即係講極都講唔晒，好簡單嘅，同大家講下。第一方面係做好本分啊！咁咧經文咧可以跳翻去前邊啦，跳翻前邊經文係啦，第4節嗰度啦，上係啦，呢度啦。咁咧呢度大致上係講咩咧？其實佢大致上咧，即係講緊話你班人係一班人咯，係咪啊？好似個身體咁咯，你夾下我，夾下你咯，係咪啊？每個人發揮自己嘅專長，彼此嘅接納，為大家去付出啊，係嘛？其實做好啲基本嘢啫嘛，貢獻你自己出嚟。下一版，再下一版，係啦。正如第9節描述，人同人最基本嘅關係係咩？就係一個真誠嘅愛咯，冇虛假啊，係彼此嘅咧，係，但係同時間咧就唔係包庇嘅，要恩怨分明嘅，係咪？惡要厭惡，善要親近嘅，係咪？唔會包庇啲人去做錯嘢。又正如第10節啦講，佢話其實教會就係一個咁嘅地方啦，相親相愛啊，即係彼此推讓啫。你好唔係，其實係互相尊敬嘅意思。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互相嘅去珍惜同埋互相嘅尊重，好簡單。我哋做到幾多咧？教會係培養真誠關係嘅地方。我哋冇咩值錢，最值錢就係有啲傻嘅人係學習去相信身邊嘅人，唔計較咁樣去付出自己。唔係因為我哋天生好好人，我哋都知道咩叫做衰人，我哋自己都做過，我哋都出賣過人，又俾人出賣過，而係因為我哋經歷過頭先或者尋晚或者喺唔同嘅時候，我哋經歷過上帝，佢都係咁樣嘅去相信我哋，佢都係咁樣嘅係擺上佢自己，去為嗰啲出賣佢嘅人，去為嗰啲得罪佢嘅人，去為嗰啲傷害佢嘅人，去擺上自己條命。上帝都係咁對我哋，所以我哋會學去擺低自己，學去投入。佢知道喺呢個時代，喺我哋嘅環境、我哋生活入邊，好多負面嘅經驗，團契嘅文化有時令到人好沮喪。經文佢話俾我哋睇一個做好自己嘅圖畫，好基本嘅愛人啊、誠啊、尊重啊，係嘛？佢提醒我哋嗰啲有心嘅人，特別好多人都好灰心嘅沮喪嘅時候，唔好去怨嗰個環境啦，做好啲基本嘢啦，係嘛？上一版咧再睇翻嗰啲你做乜就做乜啦，專心做乜專心做乜啦，你做翻好你自己啦，你唔好怨人哋累到你冇晒火，你要自己去堅守你嘅信念，提升你嘅抗逆力，唔好睇隔離嗰個，你做好你自己，多啲人做好自己就有得搞，就係咁簡單。正確嘅事情值得去堅持。所以有人講句説話，佢話你好似打拳嘅話，你真係打得贏，佢成功唔係因為你出拳有幾勁可以揼低嗰個好勁嘅對手，唔係，係因為你能夠食到幾多錘之後，你仍然可以繼續向前去行，抗逆能力。你能夠食到幾多錘，你繼續向前去行，你就唔會輸啊！我仲記得有個廣告係唔知有個男仔係俾女友打，又俾邊個打係嘛？Temple 係咪係咯？揼完一輪我上網揾唔到啦，跟住最後佢就可以打贏好勁嘅對手啦，因為佢食到好多錘，佢都仲可以向前去行。而嗰啲好勁嗰啲人，反而佢一錘都食唔到，因為佢未輸過，唔識輸。第二個，好下版，係啦。第二個創造條件嚇。簡單講係咩咧？係愛惜你自己，培養持久力。呢度講到嘅咧就係團
訓嗰個嘅第11節啦，即係咩咧？即係話要靈裏火焰係嘛，殷勤不可懶惰係嘛？佢講緊咩咧？佢講緊殷勤做啲咩啊？係做啲有意義嘅事咯，服侍上帝咯，人生裏邊重要嘅事情咯，係嘛？好似好勤力嘅去做嘅要，但係千祈唔好 burn out，唔好搞到自己耗盡晒，所以要靈裏邊成日嘅係保持住一個好嘅狀態喺度。呢個最基本係講屬靈生命啦，但係拉闊啲講咧，其實係要為到自己嘅生命嘅成長去創造一啲有利嘅條件，唔好成日搞到自己奮不顧身到死咗。有啲人好有心，但係會咁㗎嘛。我諗到團契有3種人，第一種人咧，可能係期望好理想，頭先講過嘅，但係一遇到挫折就會謝皮嘅人啊，都試兩嘢得住咁就得咗落嚟啦，咁啊有啲精氣升咗嚟咯。第二種人可能係嗰啲已經唔知幾時經歷咗好多失敗之後，經常嘅喺度耗自己，哎呀我都係唔得㗎啦，我都唔掂啦，屈埋自己係嘛？嗰啲係嗰啲受咗傷未療傷嗰啲，可能尋晚講嗰啲咁啊，喺度一路喺度搶好辛苦係嘛？咁嗰啲人就謝皮咗啦，係咪又係？好，第三種人係咩咧？第三種人係嗰啲咧，而家成日都話自己好忙，都唔知佢忙咩，總之就好忙啦，全世界都需要佢啦。但係咧，佢都唔知點搞掂佢自己，哇好辛苦係嘛？又係呢啲係嘛？我話對住呢啲人，其實呢啲係做人道嘅嘢，基本上係都唔係話啲好深奧嘅嘢。佢話其實你哋就係要為到自己嘅生命嘅成長，好長遠啲嗰啲嘢去諗咯，去點樣令到自己係好啲咯，係長跑咯、長線嘅咯。嗱，跑步嘅你知啦，我覺得好中意跑步練跑啊，或者跑步，但係我唔係嗰啲比賽嗰啲嚟。跑步咧有2種，最基本起碼有2種好明顯分別嘅步速嘅。一種咧就係追巴士，追巴士係點㗎？即刻搏到盡，啪一聲衝啲爆炸力嘅，哇！跟住去到上到車又好，上唔到車又好，索晒氣，彎晒腰，有啲企唔直㗎嘛，半個鐘都係嘛？嗰啲係咩啊？扯盡晒啲嘢，砰咁都扯盡咗咯。另一種係咩？另一種就係跑長跑咯，或者係跑耐少少嗰啲咯，係咪？跑嗰啲運動場係嘛？兩名係嘛？嗰啲即係練心肺功能嗰啲啊嘛。嗰啲梗係唔會搶盡咧，唔會追巴士咁跑。你幾時見馬拉松嗰啲好似追巴士咁跑緊？唔會㗎啦，係咪？跑唔到㗎嘛。佢跑長線啊，可能係我哋嘅人生其實係咁啫。你唔好似追巴士咁咁去咗，跟住兩嘢借皮啦，跟住你都冇諗過自己夠唔夠氣嘅。喂，其實可能好簡單喎，其實只不過係講緊話，喂，我諗住要跑遠啲嘅路嘅時候，我就要鍛鍊下步速啦，係嘛？鍛鍊下肌肉啦，鍛鍊下唔同嘅嘢啦，去等自己有準備咯，認清你生命裏邊嗰啲咩優先次序嗰啲嘢啦，聽過好多次㗎啦，係嘛？人生為乜嘅咧？咁樣係咪？好多人都係咁㗎嘛。一陣間食乜啊？一陣間去邊度玩啊？揀咩科啊？即係咪揀科跟住揀嗰啲 timetable 啊嗰啲咧就花好多時間㗎嘛。但係成個人你嘅人生為乜咧？你唔知嘛？舊年個營都有講㗎啦嚇，不過舊年冇錄音啦，個營都有講到啦。好重要嗰啲嘢係啲咩嘢嚟嘅咧？係啲長遠嘅嘢嚟嘅。你睇嚟係唔重要嘅就係嗰啲每日靈修啊，每日去培養自己嘅人品啊，嗰啲嘢其實係最值錢嘅。因為你諗下，而家你哋就年青力壯啦，以為自己大把貨啦，跟轉個頭，跟住人哋就話你 out 㗎啦嘛，人哋就話你老㗎啦，冇唔夠力㗎啦，你夠強咧，最快最高最強咧，跟住轉個頭埋㗎啦嘛。邊啲嘢可以磨到你人生可以養老嘅咧？我自己成日諗呢個問題㗎。咁其實係啲人品嘅嘢咯，係嗰啲屬靈嗰啲嘅嘢咯，裏邊嘅嘢咯，或者係一啲信仰嘅知識咯，或者係文史哲啊，哇！真係文學啊、歷史啊、哲學真係好緊要。啲香港人咧成日以為我要攞到啲技術啦，做醫生、做律師，但係嗰啲人係唔識得有 sense 去分究竟而家呢個時代係發生緊咩事嘅。你要有一啲嘅判斷喺度話，要認識歷史嘅，有智慧喺當中。呢啲嘢係要時間培養。佢有個特色咧，就係話要花你啲功夫咧，你先至可以去認識到嘅，但係長遠咧對人生咧係有用嘅。佢諗清楚邊啲先係最重要咧，認識你自己個真身先啦，克服呢啲成長障礙，跑更遠嘅路，唔好怕艱難。而家就去實踐啦，創造有利嘅條件啊，好簡單。第三樣嘢咧就係係喎，呢度仲有啲反省自己嘅嘢啦，即係譬如偏見咁啦，呢個你一睇就知啦嘛。原來即係自己有嘅喎，呢啲好重要嘅，我哋平時成日唔覺嘅，即係你咪去留意下咯，係嘛？啲幅畫都有座山喺度咧，咁原來係佢自己係嘛？有偏見喺度咯，係嘛？好簡單啫嘛，係嘛？但係反省下自己咯，冇用㗎，係嘛？下一版，跟住呢個仲搞笑，呢個係唔知某個中醫醫院係話醫師發脾氣啊，所以咧本日嘅休診啊非常抱歉啊，冇預告要休診啊。
係啦，唔知係咪？咁啲網友就話呢個肯定係啲員工或者家屬寫啦，有火啊真係嘛，發脾氣喎，真係意思係搞錯啊咁樣。或者佢真係有好多冤屈啊不滿嘅，但係即係咁又不負責任。喂，反省下自己咯，淨係肯做啲少少咧，肯做啲少砌埋咧，有排你玩啊！做嘢啊，對人啊，乜嘢都係好啊，喺團契更加係添啊！好，呢個算啦，都唔緊要啦。即係總之，即係你咩做人咩係最重要咧？咁樣係嘛？即係咁樣啦。好呢個有啲深嘅嚇，深少少啊。咁啊啱嗰啲即係自認為程度好高嗰啲人啊。好，咁咧就認真地玩啊。咁啊表面上咧認真同玩咧應該係對立嘅兩樣嘢嚟嘅嚇，有你冇我嘅。團契都可能有呢啲人，會有啲人自認為好認真啲人，同埋啲即係覺得自己係玩啲嗰個人咧會有啲對立嘅算啊。但係其實咧，好想講咧，就話認真同埋玩咧，可能係兩個相輔相成嘅態度嚟嘅，生命裏邊好重要嘅功課嚟嘅。嗱，境界有少少高，所以我輕輕點下題嘅，大家嚟都算啦嚇，係嘛？喺群體嘅關係入邊嚇，我哋講認真同埋玩係咩意思咧？認真咧喺群體嘅關係入邊，可能可以代表嘅係忠誠、委身、承擔，即係你睇嗰啲戲嗰啲對白，我對你係認真嘅。咁你知道係嘛？即係有膊頭、有腰骨、有委身係嘛？有呢啲嘢嚟㗎嘛係嘛？咁啊經文第12節嗰度咧都有講嘅，有調翻上去，即係 PowerPoint 撳到佢傻嘅嚇。12節嗰度啦，咁其實大家識讀嘅12節，咁佢講到咧有3樣嘢，有患難咁盼望入邊有喜樂，患難忍耐禱告仁慈。你知道頭先講過，佢哋成班人面對住內憂外患嘅時候，佢其實就係講緊咩咧？喺嗰個場景，其實佢就係講緊話大難臨頭，你哋唔好走晒啦。佢就話唔好走開啦，要繼續嘅去堅持咯，去祈禱咯，堅持同埋祈禱咯，有上帝做我哋後盾啦嚇。咁今日聽我哋講祈禱啊嘛，祈禱係咩咧？祈禱最基本其實唔係你喺度一輪嘴講啲咩，求啲咩嘢靈，唔係呢樣嘢。祈禱最基本，你諗下，喂，你唔使求啦，有啲嘢咁講啦，你唔使求上帝都知啦，咁你使乜講咁多啊？咁樣其實係咩咧？祈禱最基本其實係一種承擔。祈禱最基本其實係一種承擔嚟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一種彼此去承擔嘅心啦。上帝承擔起我哋生命，所以我哋同上帝去祈禱，我哋有關係，佢會孭起我哋。我哋去為其他人祈禱，我哋去承擔起身邊嘅人啦，去代禱啦。唔係因為我哋啲祈禱一定特別叻，而係因為我哋同嗰個人係有關係嘅。可能初頭嘅係你最身邊最 friend 嗰個人，跟住係啲你冇咁熟嗰啲嘅團友啦，跟住可能係世界啦，係唔同嘅人咧，突然間覺得佢同你有關係，你就去為佢祈禱咯。就去承擔咯，祈禱就係咁樣咯，一個咁樣嘅堅持，一個咁樣嘅認真，一個咁樣嘅委身，係嘛？一齊喊一齊笑啦。後邊嗰啲經文都有講嘅，16節啊、15節啊，係嘛？同佢咩同樂啊、同哭啊、成啊咁樣，都係類似咁嘅意思。認真講完，跟住講玩啦，玩係咩咧？玩如果喺群體關係入邊，可能係代表緊嘅係放手咯。一種俾空間都俾創意嘅投入啦 ，enjoy 啦，係嘛？即係原來有啲事你係可以放得手㗎，你唔係認真練到死晒，你知原來嗰樣嘢一定唔係得㗎嘛。源於嘅係一份嘅相信，點解可以有一種輕鬆啲嘅態度去面對生活嘅咧？係因為我哋相信咧，生命係上帝所俾嘅話咧，係禮物嚟嘅。生命本身就已經好有價值㗎啦，唔係因為我哋要成為咗邊個，我哋先好有價值。而上帝睇我哋就好有價值，所以我哋一齊嗰陣就可以好開心啦，可以慶祝㗎啦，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啦。下一版啊，咁奧運咧啱啱完咗啦，咁你見到咧中國嘅國家隊啊攞唔到金牌嘅時候嗰個反應啊，攞咗銀牌啊，跟住喊到即係哇，即係死老豆咁嘅款啦，即係啊咁慘係嘛？跟住下低嗰個咧就咩？英國嘅國家隊啦係嘛？佢哋攞咩？攞銅牌喎，中國攞銀牌喎，攞銀牌嗰個喊到豬頭咁樣，攞銅牌嗰個開心到震喎，哇咁樣係嘛？跟住我覺得真係恥辱啊！中國嘅恥辱啊！就係原來我哋已經唔記得咗乜嘢叫做 enjoy，咩叫玩咧？咩叫投入咧？係嘛？喂，運動比賽係咪？人生本來就係唔係話要去攞邊個金攞邊個銀，而係話當你盡咗力去投入。有都已經執到，有得玩已經開心到震，應該係咁嘅喎，應該係咁嘅喎，呢個係一種境界嚟嘅。佢淨係講緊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喺盼望中要喜樂，係嘛？唔使怕困難，係嘛？就好似一位好尊敬嘅歌手啊，
葉振棠先生係咪？佢未死㗎，咁啊佢啲歌應該好啱當中入邊，尤其是啲老啊、啲成啊咁樣。呢首咧就係戲劇人生嘅，即係嗰套劇嘅插曲啊，《浮生六葉》嘅插曲啊。咁另外仲有嗰啲《忘盡心中情》啊、《戲班小子》啊嗰啲，即係好啱佢哋當中嘅學習。好，入圈緊我啦，盡力無問收穫。我自己經歷都係咁嘅，喺我人生入邊啊。其實我真係唔知今次係咪會唔會係最後一次咧同大家分享信息啊。咁佢講嗰啲講笑啦，睇你哋冇事啊。我皮膚敏感啊，而家食緊一啲好重嘅類固醇嘅嘢咧。唔知道啊，即係其實跟住落嚟會點樣？醫生話食完之後應該減藥應該好啲，但係其實唔知啊，即係分分鐘咧可能係有啲論盡啊。咁係啦，所以其實嚟緊個工作安排啊，各樣嘢咧可能都有影響啊。咁但係喺我人生入邊，我學習一樣嘢咧就係、有時你真係唔知聽日會點啊，但係你今日就盡力去生活咯，都認真去過啦。但係好似一種玩嘅心態咁放手咯。我冇諗過自己會今日會成為一個企出嚟咧同大家分享嘅人嚟，從來冇諗過。喺我細個好似你哋呢年紀諗前途冇諗過，但係唔知點解你當你要投入你人生嘅咧，有時候咧你會成為你身邊嘅人喺佢最需要嘅時候咧一個重要嘅幫助啦。咁喺度都即係送呢一個嘅俾大家啦嚇。咁啊最尾想講咧就係話好得意，頭先你見到啲經文咧嚇。我哋話團契基本啊，好得意嘅一樣嘢就係話，佢冇講到點解一定要有團契啊，點解一定要一齊啊，點解一定要教會嘅。但係佢淨係假設一樣嘢就係話，信耶穌唔係你自己搞掂自己咯，唔係心靈雞湯啊，或者扮好人啊，而係佢係一種生活嘅方式。佢會改變我哋同埋我哋身邊人嘅關係嘅，有嘢睇嘅啊。保羅同埋早期嗰啲教會嘅領袖會睇到呢個秘密，然之後佢哋行動咯，佢哋熱血起嚟。今日你係咪咁願意相信？渴望有真心朋友咧，係咪相信上帝去喺呢個地方帶嚟改變咧？以利沙呢個地方可以係好討厭嘅。如果佢係自己自我封閉嘅時候，淨係諗自己，好少諗其他人嘅時候咁樣。嗰次去玩 high wall，其實我真係堅驚嘅。點解咧？唔係因為我覺得大家冇力去撐我上去，而因為我好擔心喺最需要你哋嘅時候，你哋會唔記得咗，或者唔覺意甩咗，就係爭嗰少少。哎呀，做咩加文跌咗落去？邊個咩事啊？咁樣。我唔係對大家冇信心，如果我冇信心，我直頭唔嚟玩添。但係我又真係喺往績入邊，我見過呢啲嘢，就需要認真嘅時候咧，有時都未俾到貨。你哋以為好多貨，你知原來冇嘅。嗰少少嘅謹慎，嗰少少嘅專注，嗰少少嘅投入，呢個地方仍然可以係一個好嘅地方，好似好吸引嘅地方。當每個人都願意擺上你嘅力去依靠上帝啦，互相去激發啦，係咪？好多神蹟可以喺你中間嘅。點樣可以見到呢個圖畫？唔使你好叻，好多人已經好叻㗎啦，淨係需要有一啲人多啲嘅去堅持做翻頭先講嗰啲好基本嘅嘢咯，做好本分啦，創造一啲嘅條件啦，認真咁去玩啦。講到底，其實咪就係堅持、再堅持咯，繼續去做嘅時候，呢個就係熱血基督人嗰個嘅秘密，對自己、對團契都係適用嘅。弟兄姊妹，唔好再俾藉口自己，讓我哋咧一齊去再現起行，一齊祈禱。主啊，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俾我哋有人生，我哋一齊去相遇，同你嘅相遇，同周圍嘅人相遇。我哋諗自己人生好多嘢嘅時候，我哋都好多嘅疑惑，好多嘅猶豫。主啊，求你去幫助我哋仍然嘅去相信你，透過呢啲好微細嘅經驗同埋去投入，去睇到希望。係我哋雖然唔係好知人生10步之後會點，但係我哋就行好跟住嚟嗰步。讓我哋就係咁樣嘅去累積、去認識、去相信，你係我哋嘅上帝，你會帶嚟改變喺我哋嘅當中，賜福俾我哋。聽你祈禱奉耶穌嘅名。呢塊板咧特登推出嚟啊！點知唔記得咗講？係第一晚好多人咧喺度默想嘅時候咧寫，特別係佢哋對團契嗰啲嘅諗法同埋期望。嗰度睇嗰陣，我唔知你哋有冇睇，一陣間如果有時間都可以再睇一睇。佢有啲説話，我自己睇到好感動。佢話接納更多同自己唔同嘅團友咧，每人行多步啦。佢講咗我唔使講到呢個。佢話多啲付出咧，試下諗下，如果受傷害嗰個係你自己嘅話，你會點咧？你能夠願意去愛咧？有啲人立志係做多啲，少啲嘅是非。有啲人好坦白咁講，我而家真係見唔到掣，我唔能夠做到。但係我哋可以為佢祈禱，好多好真心嘅説話喺度。
好期望呢啲説話咧，有一日唔係淨係寫個版度嘅，你哋可以大家同大家講，並且你哋一齊互相勉勵去實踐，好嘛？